嚟讀下今日嘅奉獻經文，就喺馬可福音12章41至44節。耶穌對銀庫坐着，看眾人怎樣投錢入庫，有好些財主往裏投了若干的錢，有一個窮寡婦來往裏投了2個小錢，就是1個大錢。耶穌叫門徒來說：我實在告訴你們，這窮寡婦投入庫裏的比眾人所投的更多，因為他們都是自己有餘，拿出來投在裏頭，但這窮寡婦是自己不足，把一切養生的都投上了。相信呢幾節嘅經文大家都曾經去讀過，咁但係呢度所提及呢個窮寡婦投入呢2個小錢，其實有幾少呢？咁原來小錢嘅單位咧係叫做納盾喎，喺當時咧猶太錢幣中咧係一個最少嘅一個嘅單位。咁原來2個納盾咧就係等於羅馬錢幣嘅1個嘅銅錢。咁又即係咩意思咧？咁原來當其時一個工人1日嘅人工咧，大概講緊係1個銀幣。咁呢個銀幣咧講緊係等於64個嘅銅錢，即係講緊係128個嘅小錢。咁可想而知，呢個婦人佢投入庫裏邊嘅2個小錢，其實只係一個工人嘅1/64嘅人工，其實都少得可憐。咁同呢個寡婦相比咧，喺個經文裏邊提到嗰個好多財主啦，係咪？即係投入咗好多嘅錢去做奉獻。咁原來當其時咧喺聖殿裏邊咧係設有13個嘅奉獻箱。咁而啲奉獻箱咧就唔似我哋而家咁係四方方，嗰啲奉獻箱咧係一個喇叭形嘅。咁原來咧當其時咧係啲錢幣咧係冇紙鈔嘅，咁全部都係硬幣嚟嘅。咁如果當啲好有錢嘅財主係咪投入佢哋嘅好多個嘅硬幣嘅奉獻落去嘅時候，咁啊好響亮咯。咁啲人咧聽落去咧，即係當有錢人投入奉獻嘅時候，好似奏樂咁樣。咁但係如果相比起呢個婦人，其實只係投入咗2個小錢嘅時候咧，其實可以講得上係其實係冇乜聲嘅。咁某程度上都好似少少突顯咗呢個寡婦，即係去投入呢2個小錢，好似一啲寒酸啦，好似一個好困乏嘅一個境界。咁但喺耶穌眼裏邊，佢特別嘅去提到就係講緊耶穌睇嘅唔同普通人去睇投入庫裏邊嗰個銀碼嘅多寡。其實如果以人去睇，明明嗰啲財主投入嘅咁多，其實某程度上可以供養教會好多嘅開支嘅。咁而相比呢個窮寡婦投入呢2個小錢，其實對於教會嘅幫助有幾大呢？可能甚至乎都講唔上有啲咩幫助嘅時候。但係耶穌看重嘅係呢個寡婦對神嗰個嘅信心同埋全然嗰個嘅擺上。呢個經文嗰度提到佢連自己養生嘅都投上，養生嘅即係講緊可能佢戶口去開飯嘅一切所有嘅錢都去投上。可能有啲人咧就會問啊，咁11奉獻其實應該係咧以扣稅前計啊，定扣稅後啊？又或者係我扣起我啲家用開支前定家用開支後咁樣咧？咁但係我覺得個重點唔係喺嗰個扣稅前後嗰樣嘢，而係一個奉獻嗰個嘅心態。即係如果我哋去同神即係有咁樣嘅計較，即係有陣時可能如果係欠債或者係金錢有呢個覺得不安全感嘅一個嘅狀態嘅時候，我哋就要好好即係去自省一下，究竟嗰個狀態係出咗喺邊度咧？當如果我哋有陣時可能真係有機會係一啲財困嘅狀態，就算我哋奉獻嗰個銀碼會少咗都好啦，但係神其實看重嘅都係我哋喺奉獻上面有冇向神即係獻上呢個主權嗰個嘅心態，我哋係咪真係相信神有嗰個嘅供應喺當中？因為神喜悅嘅，我哋係一個甘心樂意嘅奉獻，而唔係一個交差了事嘅奉獻。當我哋原來即係在乎嘅嘢咧，其實就唔會拖嘅。咁所以就係好喺奉獻上面，其實都係一個自省，就係究竟我哋在乎神國度嘅事情啊，定係在乎自己？哎呀，呢個月夠唔夠使咧？咁樣係咪？咁所以好即係讓我哋喺當中去學習即係一個優先次序。當我哋去獻上我哋初熟嘅果子去俾神嘅時候，
就係越代表我哋去越在意去榮耀神，因為知道我哋有嘅一切咧都係嚟自於佢。感謝主，讓我哋一齊禱告。主，我哋多謝你，讚美你，感謝你，讓我哋確知道你就係定義要賜下各樣福氣俾我哋各位，最後幫助我哋能夠明白討你喜悅嘅奉獻係捐得甘心樂意，並且我哋嘅奉獻上面，我哋擺上信心，確信主你就係定義祝福同埋供應我哋一切所需用嘅。主爸爸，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感謝主，讓我哋咧真係有4個方法咧去到獻上我哋即係對主一個信心嘅一個嘅奉獻。咁我哋一有轉數快啦，二就係直接轉賬去到中國工商銀行。記得咧我哋嗰個第三咧就係支票郵寄嘅方式，同樣都係嗰個抬頭咧就係要寫清楚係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而第四咧，大家可以去到後邊投一個唔係喇叭形啦，係一個4方形嘅奉獻箱裏邊。而大家直接轉帳或者轉數快咧，都請大家記得影低，然之後發送翻去教會69326034。咁教會咧可以喺每年嘅稅務年度發放翻收據俾大家咧，去到用作扣稅用。祝福大家。